好，咁Ryan 咧就有個問題，佢話可唔可以 show 一 show 嗰4個鐘頭嘅 workshop 嘅 哦，可以。slide？嗱，呢4個小時呢，我哋叫咩呢？就係叫做讓微笑力量進駐企業，應用 AI 設計思維。嗱，呢個就係我哋個主旨啦。所以呢，我哋今次呢係會用 AGI 啦嘅設計思維咧去上堂嘅。上堂嘅時候呢，大家唔係講理論，係直接攞個工具去用。咁當然啦，outcome 就係讓微笑進駐企業啦。咁呢個喺過程裏邊呢，我哋係會用4個工具嘅 design research 啦、persona map 啦、idea generation 啦同 prototype。呢4個係 AI 版。咁而個重點係咩呢？我哋係呢個係 workshop 嚟嘅，唔係一個理論課程。所以咧，我哋分咗2個2小時嘅，2個2小時嘅。咁首先咧，我哋咧第一個2小時係咩呢？就係會喺3月2號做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會叫你 define 翻究竟如果 under 呢一個嘅 dimension，而家嘅機構大概嘅情況係點呢？如果要你翻去訪問同事，嗱，我哋講嘅嘢唔係理論嚟㗎，係真係要你訪問同事。點樣訪問呢？點樣用 AI 工具令到佢設計問題呢？點樣攞到idea 翻嚟之後，點用 AI 去做個 persona 呢？咁呢個呢，就第一堂所做嘅嘢。咁而第一堂完咗之後呢，我哋就要你翻去問3至5位同事啦。所以呢，我哋唔係講理論，係想大家真係了解透過呢個 workshop，了解你嘅企業裏邊而家發生緊啲咩事，有邊啲位係突破位。嗱，我講嗰啲字突破位。好啦，到第二堂翻嚟點呢？第二堂翻嚟咧就用 AI 一齊諗橋啦。頭先講嘛，諗橋嘛，用 AI 一齊諗橋。更加之係咩呢？會用 AI 更加設計一啲 scenario 出嚟去 test 晒呢條橋得唔得？咁所以你見到呢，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過程，將成個 design thinking 4步縮影咗變成我要提升其中一個 factor 嘅一個剪影，但係中間咧全部係用設計師嘅工具，用 AI 幫你手一齊做。例如用 AI set 問題，例如用 AI 去設計你企業裏邊嘅痛點喺邊度，去分析你企業痛點喺邊度。例如用 AI 去諗橋，去點解決呢個痛點。最後啦，用 AI 去設計一啲 test scenario 出嚟，係真係未推出之前 test 睇你得唔得？咁呢個咧就係咧嗰個4個小時啦，加埋中間一個我哋叫做話 assignment 嘅內容啦。咁個 outcome 係咩呢？我哋 outcome 係希望大家完咗呢個4小時之後呢，都起碼有一啲好實在嘅 action plan 去 implement 到落企業嗰度，去提升其中一個 factor。呢個就係個目的啦，會係 Mary 補充少少啊，因為你都係導師啊，呢個課程。係啊，咁喺呢一度咧，咁多謝即係大家啦，有興趣呢一樣嘢，因為而最重要嘅咧，我哋都好希望能夠透過呢一個工具，頭先正如 David 所講啦，其實每一間企業嘅需要都未必相同，但係今日咧好開心地就係透過2025年我哋收到嘅5000幾份嘅 data 裏邊，我哋了解到大家真正需要，而到時我哋如果有幸能夠喺堂上面見面嘅話咧，咁我哋好希望會唔會有更加多嘅 information，大家一齊可以合作得到咧？咁我同 David 都會分別係2個導師一齊去做呢一個 workshop，咁都幾重份量嘅。